早晨，芝芝。攝咗先。芝芝係我哋第2隻暫託嘅狗狗。芝芝而家差唔多5個月大，佢係喺屯門寶田村嗰度救翻嚟嘅。救出嚟嘅時候係9個星期大。拜拜。拜拜。OK， 傻啊人，佢真係好中意食嘢，佢係一隻好餵食嘅狗狗，佢完全冇揀飲擇食，佢係乜鬼都食。Harry， 你做乜望住啊？好啦，芝芝 stop 啦 ，stop。Good girl，good girl。佢識得 stop， 同埋唔會護食。咁快嘅，芝芝你食完啦？入咗去咯，出返嚟。冇啦，冇啦。食晒啦。食完啦。明。中意食嘢啊嚇！係咯，翻去休息。翻去休息。望下鏡頭得唔得？幾斯文咧而家，係咪Harry落咗街你就咁斯文啊 ？One, two, three. Yes, good girl. 芝芝，你睇下你幾大隻而家？你而家長過個玩具兜啦！哎呀，捉到啦邊？Go, 2, 3, go！ 好冷靜啊佢而家。翻嚟啦，細細粒。我哋度下佢同呢隻 IKEA 公仔爭幾遠？佢開頭就係長過呢隻公仔少少。而家大隻咗幾多？OK。點咩你兩個？哇，淋啊！陣間個紫色球球就係 EV 啦，而家係勁驚呢個風會芝芝嚟街啦，芝芝。呢度好多啊！你淨係翻屋企嗰度係咁喺度轉啦，你喺度。